我反而覺得有咩咁好啊？香港咩都有啦。假期少咯，即係翻工可能食晏又好短時間。歡迎嚟到衝將西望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軒仔。嚟到加拿大嘅香港人，生活係咪真係咁美好呢？有人話後悔，有人話唔捨得。究竟佢哋最唔中意加拿大啲乜嘢？如果我哋將一間香港餐廳搬過嚟多倫多街頭嘅話，又會出現邊一間人氣食店呢？今集街訪，我哋帶你睇真啲。係有冇後悔嚟到加拿大呢？你？冇嘅，咁我覺得嚟到呢度咧就有一個機會咯，俾我可以做多啲自己未做過嘅嘢。咁我對我嚟講就係教瑜伽啦。咁我以前喺香港做瑜伽，就係教瑜伽就嚟到呢度先開始嘅。咁我幾中意咯。冇嘅，因為試咗好多嘅人生嘅第一次咯，可能夾咗啦，跟住自己出嚟住，自己一個去到咁遠咯，都離開香港咁遠。都冇嘅，因為我都幾中意呢邊嘅天氣，同埋我幾中意滑雪咯，所以我覺得幾適合自己。好啊，其實嚟嗰陣時之前，我反而對加拿大冇乜認識，我反而覺得有咩咁好啊？香港咩都有啦。咁嚟到之後發覺 OK 啊，呢度幾舒服啊咁樣咯。如果你可以將香港間食肆搬過嚟多倫多，你會揀邊一間呢？咁我諗起咗我屋企以前附近有間叫飲梅子豬肉湯嘅，我以前就好中意去咯。本身我會選間壽司郎，但係咧如果要即係 local 啲咧，我會揀深水埗好似有間叫合益泰，咁咧就食腸粉啊、燒賣啊嗰啲，跟住唔知咩好似啲蘿蔔啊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呢啲好難喺度揾到嘅味咯。尖沙咀有間叫元祖煎麵，我好中意食嗰度嘅海膽加煎麵咯。回轉壽司，我中意食壽司係。咁你最唔中意加拿大啲咩呢？呢度嘅 TDC 就真係唔係幾掂咯，我覺得，因為成夜晚翻屋企嗰時都好多 homeless 喺架車度，就同埋有大陣味，都幾多嘅天氣啦，太凍啦，熱嘅壽司啲勁又熱啦，咁但係最唔滿嘅 TDC 咯，就壞車。假期少咯，即係翻工可能食晏又好短時間。如果你叫我揀一定要講一樣呢，我會唔中意地鐵，我覺得好污糟，因為可能佢哋嗰個設計呢係用嗰啲絨面凳呢，其實我覺得係勁污糟咯。咁你最掛住香港啲咩呢？就係我班 friend 啊，因為我班 friend 都好耐冇見過啦，所以都想翻嚟睇下佢哋。下個禮拜就翻去啦，耶！最掛住屋企人咯，我諗嗰陣係，畢竟太遠啦，佢哋唔係話真係好容易成日見到啦，咁機票又唔係特別平啦咁樣。屋企人咯，即係屋企人，其他嘢都，我覺得其實加拿大同香港都好多嘢好相似，即係嘢食嗰啲全部都差唔多，淨係人咯，最主要係。我一定係屋企人㗎啦，好掛住我老公啊、我媽啊、兩隻狗咯。